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次咧係第一次嚟沙巴釣魚，咁啊而家喺個碼頭度咧就等架船家嚟接我哋啦，咁樣，咁啊廢話唔好講咁多啦 ，Let's go！ 釣咗條好大嘅八爪魚啊！睇片之前記得大力俾個 like 我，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快啲訂閱我個 channel 啦。哦！哇！哇！大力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好大力，睇住佢嘴啊！係我知道。我也有啊！嚟掹！哇！我俾你睇，好大條啊！好嘢，有，又有啊，海浪，哇！又係你嘅，係啊，海浪，哎呀，拜拜。哇，好大隻八爪魚啊！我之前釣到，但係甩咗，而家係啊，哇，好犀利啊！哇，好大隻八爪魚！我係咁纏住個車胎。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，我咬佢啊！你咬到佢眼嗰邊咧，佢直接就瓜㗎啦。哦，哇！哇！哎呀！佢又冇犀利㗎啦。哇！咬咗成隻眼出嚟，點解唔剪？咬剪咧？係咁嘅，佢哋嗰啲賓仔咧都係咁嘅，潛水嗰啲啊咬佢就哇！哦， kalau selam kan selam satunya gitu kan menarik oh oh cuci sudah sini 扮自己啦係嘛？你快啲調翻條線啦！扮自己。計啦。
so good down for you。呢度就係頭先釣到上嚟嘅一部分嘅魚，就愛嚟煎嘅，用咗頭先嗰啲細魚仔就煲咗個湯，攞咗2條大泥鯭愛嚟用檸檬汁清蒸，望落好好味。